一成嘅因果啊，佢有一成嘅因果一方面去做去講，呢啲唔係一成因果嚟噶。咁既然唔係一成因果咯，講乜嘢成佛呢？佢漸入一成因果啊！呢個就助佢入一成因，就得一成果啊嘛！你就將呢件嘢做一成因果啊，咁就冤枉啊！我哋中國人解此法華經稱為圓頓教，圓頓教啊，所有一切佛教徒，所有一切佛教總叫做圓頓教，嗰啲人呢總叫做圓頓人。點解呢？冚唪唥都要成佛啊嘛，咁咪圓咯，就唔好分彼此啦。正係所謂賢人食蜜，終邊皆甜啊！叫俾個人食蜜糖咁樣嘅，你啲蜜糖裝落邊度都好啦，裝落個罌又好，裝落個碗又好，裝落個樽又好啦，上邊同下邊一樣嘅，兩邊四面都係一樣，都係甜啊！佢話佛法亦復如是，乜嘢大乘小乘啊一樣嘅。嗱，講到《法華經》來咧，就有呢啲咁個嘢講，話整佛像啊、起塔啊、細佬哥玩啊，咁樣都成佛道咯。你係圓唔係圓呢？係甜唔係甜呢？呢件嘢又夠辛苦咯喎！既然係咁樣嘅話，就無謂愛啲高深佛教咧，攞啲高深佛教做乜嘢咁論盡啫得？大家去整下塔、整下像罷咯，大家同啲細路哥玩下好咯，拖埋啲細路哥去整沙塔好咯，整泥塔好咯，咁樣教法唔係好咯？何必咁辛苦？又講乜嘢大乘教，又小乘教，又一乘教，咁撈教做乜嘢就得噶？如果一定愛整呢，真係蠢咯。佢話唔係咁講嘅，一剎要整，有淺有深，有大有小，有粗有苗。點解啊？就各人個機所好啊。佢個機係淺嘅，咪就人嘅淺；佢深嘅，咪就佢深咯。佛教不是一律過嘅，佛教又不是一律過嘅。佛教既然不是一律過啦，呢個因果就不是一律過嘅咯。你顧住就好喎。今次呢件嘢係好疏嘅，9代姑婆都冇咁疏。佢疏啊，漸漸佢就會親啊，從疏至親，都好得意嘅啲嘢。佢助成你㗎，你都唔話得出嘅。講皆以成佛道，就算唔係整佛像就成佛道。講整佛像唔話得一定用乜嘢整咯，或以七寶城、偷石、赤白銅、白蠟及原石、鐵磨及軟牙，或以膠七寶嚴飾作佛像，如是之人等皆以成佛道。點話得定啫？仲有畫嘅喎，彩畫作佛像，百貨莊嚴相，自作若使人皆以成佛道。你自己整又好，叫人同你整又好，你叫人佢整佢個唔關你事亦好，無論點樣整都好啦，皆以成佛道咯，夠事啦。咁啊有啲未成冇啊？當然有，多添喎。我哋咪係咯，我哋舊時安之未成整過佛像咩？家下何以都仲未成佛嘅？你怕唔成啊？遲下啦。咁啊遲下即唔係皆以啊嘛？皆以是講啲以嘅，有啲未成嘅呢，當然不在內啦嘛。呢個皆以兩個字啊，在一般人佢個意思搞錯咗，佢就話皆共成佛道，冚唪唥位都成咗佢咯，唔係皆共，就係皆以嗰句說話都係屬於過分啊！邊次過去咁多個人
個個皆已啊，大把未曾成佛嘅。你睇嗰啲大菩薩幾多都未曾成佛嘅，就講從地涌七菩薩咁架勢話。佛初成道時教化佢嘅，個下都未曾成佛。文殊菩薩架勢話一成菩薩嚟嘅，經過無量諸法廣弘揚似法華經都未曾成佛嘅。觀音菩薩具足一切神通，一切道德都圓滿咯。佢也未曾成佛啫，幾時講得你呢啲咁個小卒芝麻綠豆整下佛像就叫做成佛咯喎？咁啊梗有，唔係講冇成佛嘅。你話皆已兩個字呢，就有啲過分啦。你可以咁講嘛呢？所有過去法都有啲咁個二方便嘅人在先，你可以咁講嘛呢？呢句說話就實作實，不折不扣，的確過去一切諸法都會有經過個二方便啊，亦經過個正方便啊，一定經過一成啊，就會有。呢啲唔使講，佢淨係講呢件嘢啊，講皆已成佛道就係講嗰條人啊，咁佢都未成過又點啊？未成過二方便人，未成過正方便人，未成一成個大菩薩，咁咪點講啊？你怕佢走出去咩？你怕佢流罅咩？我硬係慌死嘅流罅嘅，你唔使慌啦，包你唔會流啦。佢所有咁多法冚唪唥都經過18界淘汰過嚟嘅。呢個二方便有力，三乘有力冇力呢？三乘當然有力啦嘛，佢幫助嘅啫喎，唔係正因嚟嘅，可以叫做助緣。唔係正因，佢助緣即疏啊，正因即親啊，交叉可以做彩畫亦得，你中意點就點咪得。又講到細佬哥玩啦，乃至童子戲，若草木及位，或以此爪甲而畫作佛像，如是諸人等漸漸即功德具足大悲心，皆已成佛道。但化諸菩薩度脫無量眾。有一等細路哥，佢見人哋有佛像，佢又畫下；見人畫，佢又畫；見人做，佢亦做亦畫。拎乜嘢畫啊？畫草畫木咯。下底嗰個位字啊，本來呢個字又唔係位字嚟嘅。草花頭做個位就係位，蘆葦個位啊。家下佢做個律喎，做個律就唔係位咯。佢度個樓係度咗位字嘅。咁啊寫係啦，佢又唔係唔寫，你冇一定話監佢唔寫，佢也有人用咗筆寫，呢個筆字係咁寫得唔得呢？筆字係竹花頭唔係草花頭啊！有時就將個草花頭當竹花頭都得嘅啫嘛，草字又得，行書又得，唯有正字又唔得，佢個係正字嚟喎，係正字嚟，又唔係筆。又唔係位，又讀咗位字音，究竟嗰樣嘢係乜嘢家伙嚟？都冇人識，夾硬就話佢個筆字個唔寫，個位字個唔寫，呢個係冤枉佢嘅。咁你又話冤枉？呢啲係的確係個筆字嘅錯嚟嘅，亦係個位字嘅錯嚟嘅。你既然讀咗位字音落，當然係個位字嗰件嘢嘛。係蘆葦嚟嘛？唔係啊，冇咁論盡啊！你直頭唔識得嗰樣嘢就最好。我家下就唔識佢講乜嘢，唔識佢講乜嘢。總之呢，就屬於草個一類物嚟嘅。佢草大把嘢，又有草根，又有草坑，又有草葉，又有草花。咁你話佢係邊度啊？係坑啊，係根啊，係葉啊，係花啫嘛？都唔講得，咁啊就唔使講嘅啦。所以個經文裏頭唔好講話個道理深，就係一個字你都係唔識得晒嘅。
咁就係算啦，唔識就唔識嘅啦，好閒啫。你估你係一切智人話冚唪唥都要識晒佢喎？你唔識得晒就好應該，你冇拎第二樣嘢嚟頂替，拎第二樣嚟頂替就好詐忌啦。咁拎第二樣嘢嚟頂替都唔算係詐忌，點解一定係詐忌啫？佢呢件嘢唔貼切㗎，拎第二嘢嚟頂替啊！佢係一個物質嚟啊嘛，俾你又搞錯啫。佢話老老實實係支筆嚟嘅，個細路哥用草用墨，仲有乜不可言啊？咁你唔仲準佢有筆啊？唔係唔準，不過唔近磅咁解啫。最好買支靚筆俾佢嚟畫，話指爪甲，將個手指裏頭嗰啲指甲畫點一啲咁多墨水啊，點到乜嘢顏色㗎？或者冇顏色嘅，就喺嗰啲山泥一次畫下就算咯。你話咗佛啫。呢一種人啊，佢有進步嘅。點解你又講呢？佢進步，嗰個功德使佢進步啊！即係因緣講呢一群人啊，佢漸漸即功德。呢個漸漸所經過就好複雜啦，個時間就好長啦。漸入一成時間已經就有咁長啦，唔講未入一成。咁啊，本來咧是已入一成為實際，即算得係實際功德。你如果未入一成，喺呢個人天嘅字個功德，或入三成裏頭。四成個功德嘅都仲可以算得係冇拉更嘅，點講得漸啊？即係未入圍咁解嘅，咁啊算佢入圍就講啦，唔入圍就不必講嘅。咁啊佢未入圍之前啊，有功德有漸漸呢件事冇咧，有嘅，亦可以講得漸漸即功德，就未講得話。叫做有佛性，離呢個佛性離得好遠。咁佢早時有佛性㗎嘛，早時親近無量佛啦，呢個唔係佛性嚟咯。佢墮落個佛性就唔會敗壞㗎，係佛性就唔會敗壞嘅。佢呢個功德即係佛性嚟啫嘛，佛功德咪佛性咯。你舊時開佛之前。呢個係佛性啊嘛，你親近佛同你講呢個就係佛性啊嘛，咁就係叫你入圍啦。你在三乘裏頭，三乘就冇佛性啊嘛，就是從前個佛性，三乘同你個佛性冇拉更啊嘛，你隨便到一乘個範圍之內就講得漸漸嘅功德，以前就有功德都唔算咯。啲假㗎，算佢種嘢得嘅。咁你呢個童子氣，呢啲功德安之係好真嘅咩？你又唔當佢係假嘅，你又當三乘係假嘅。呢件嘢又夠野蠻咯噃，呢個係助正嘅，大家都是假嘅，三乘都是假嘅咯，難道人天就唔假咩？呢係有留個少少福，少少因緣，唔算得係漸漸積功德啊！你話唔算得係漸漸積功德，佢又一定愛經過嗰啲五乘個漸漸來嘅，佢經過至來嘅喎，咁咪即是漸漸積功德。我話說話就係咁講，漸漸積功德。我就話佢未入圍啊！我啲說話係咁講噶，佢未入一乘菩薩境界啊！咁你又算佢係乜嘢啊？咁咪算佢五乘就係咯。咁佢呢個五乘啊，如果係真係漸漸積功德啊，就話吹入一乘裏頭啊，都係佢個功能咯喎。功能就係我讓佢有幫助個功能啊嘛，即係佛說三乘教，唔係又一樣。你家下說人天教喎，唔係又係一樣。就一定要放棄啊！早時嗰啲功德要放棄啦，唯有一乘功德就無需要放棄，叫做漸漸即功德。
係顧住呢一個功德兩個字嗰句說話。下文有注腳嘅，個注腳就咁講喎，即功德漸漸佢有會具足噶，具足大悲心。呢個大悲心係一成個大悲心，又係有大慈心，好似觀音菩薩一樣，真係大慈大悲啦。乜嘢叫做大悲？乜嘢叫做大慈啊？菩薩現在一成菩薩去救苦，現在一成菩薩去講法華經度脫眾生，呢個唔係大慈大悲。佢大慈大悲具足咯，成佛啦，自然成佛。咁啊，觀音菩薩具足唔具足啊？具足咯，何以又唔成佛？文殊亦具足咯，何以又唔成佛呢？呢啲人點講啊？佢呢個雖然是具足噶，佢為眾生故，眾生未具足，自修就具足啦，眾生未具足。你去做眾生個工作，成佛之後呢，只有教化一乘菩薩，就度脫無量一乘菩薩。嗱，呢個就是一乘佛寶，一乘僧寶。講就算係了一件事，初講到就是細佬哥玩泥沙，細佬哥畫佛像，做起個功能來。咁你舍利弗啊，各人你就唔好輕視呢件嘢咯嚇，唔好輕視做佛像嘅人。細路哥還耍都唔輕視啊嘛，何況百貨莊嚴相或七寶偷蛇所成嘅，你輕視佢少少地，你任你做乜嘢佛像，你拎一嚿蠟嚟整得，石膏整亦得，一個番薯整亦得，一嚿芋頭整亦得，乜都得。咁啊，即是任你個力量點去整你歡喜點整就得。歡喜整啊，如果有見解有智慧嘅咧，你只可話我家下整佛像，我唔係整佛喎。你如果整佛就罪過咯，將個佛眼嚟溫咁篤，將個把斧頭嚟溫咁劈，將嗰啲泥嚟溫咁猜，呢個係法嘛？你做佛像只有為恭敬佛故，做個咁個嘢喺次，表示我個殷勤心，表示我個寄託咁啊！乜要寄託咁講啊？嘿，我見到一個咁樣嘅嘢，我個敬佛之心就起啦，起了敬佛之心啊，就好多嘢附帶在內啦。係咁樣噶，有一個寄託嘅一次嘅。假如你一種唔整個佛像一次，成世都唔見到有一樣嘢為我哋個寄託，咁就冇佛可拜添。你又唔會話離開個佛像，我就會勤啲念佛，勤啲拜佛，勤啲憶佛，勤啲恭敬佛。你又冇呢個智慧啊！你係都要借一個像。擠喺呢笪地方，攞把攞又去拜下佢，攞把攞又去恭敬供養下佢，你咁樣你係咁個智慧啊嘛？你眾生蠢起嚟，即係菩薩啦，菩薩蠢起嚟啊！咁啊唔係菩薩，你話佢蠢唔蠢呢？咪更蠢啦！講整像嘅，然後咧就講供養啦，供養塔廟，供養像。若人依塔廟寶像及畫像，以花香幡蓋敬心而供養，若使人作樂擊鼓吹角貝簫笛琴箜篌琵琶鐃銅鈸，如說眾妙音振持以供養，又即係如是尊人等漸漸即功德皆已成佛道。呢啲係供養像嘅，供養像唔話呢一定。你個因緣所在，你見到塔像你就拜塔像，見到大嘅就拜大個，見到細嘅你就拜細嘅。呢一種迷信
你自己習慣咗起落，見到唔拜又唔安樂，唔供養又唔安樂，習慣咗起。佢嘢有啲唔習慣嘅，唔習慣你偶然間佢也會撞咗個像啊，亦拜一拜，亦岌下頭，亦會讚一句半句。呢裏頭又講供養嘅，咁供養有物質有音聲，呢個咪燒笛箜篌係音聲嚟嘅，振詞以供養亦好，少少地亦好啦，皆已成佛道啦。或以歡喜心歌拜誦佛德，乃至一小音皆已成佛道。歡喜心唱一個歌仔，唱歌仔呢係唱你自己個歌仔，你乜嘢歌啊隨你唱。不過啲歌啲有啲好邋遢個歌，啲邋遢個歌你就無謂喺個佛前呢只多時間咯。嗰個拜者就是唱讚。你一個人唱又好，多人唱又好，就為之拜。拜少少梵拜啊！即係咪我哋家下啲人唱一條香讚啊，唱一條乜嘢大讚啊，嘤啊，呢啲都叫做拜。咁頌咧，呢個頌係讚頌，呢個頌係屬於恭敬，然後屬於口腔頌佛之德，頌佛之德啩。咁你歌咧又係歌佛德噶咯喎，讚咧係讚又合乎佛德咯喎。呢件嘢就好難講啦，合乎佛德噃，你點知道佛乜嘢德啊？點合啊？不過我哋歡喜咁樣讚就算係了事啦。你話考究我合佛德咧，我就做唔到嘅。就係啦，隨你啦，係嘛？咁裏頭有多有少啦，乃至一小音就搣下咁都算啦嘛，下亦都算啦嘛。佢不能多啊，佢又怕冇時候俾佢多啊，求其一點咁多，亦都算話，亦都成佛道起咯，亦係漸漸積功德啊，親近無量佛喎，咁啊助起嘅咯。仲有以一花供養畫像嘅，讓人散亂心，乃至以一花供養於畫像，漸見無數法，又即是漸漸積功德。散亂心者冇乜成敬嘅，又冇乜專意，咁樣話唔定拎乜嘢供養個佛像。家下講乃至一花，除一花之外，仲有幾多嘢，多多少少咧？任限定花，你一塊樹葉亦得，一嚿石頭亦得，一紮泥亦得，你唔係拎去供嘅咯。供養於畫像，唔限定金像、銀像、銅像、鐵像，唔限定幾大尊。供養畫像呢個因緣啊，將來就見無數佛。講見無數法啦，喺呢次講當然是講實教佛啦。咁你唔准佢見權教佛啊？唔係唔准，時時都可以見權教佛。不過喺呢次講呢，就尊重個實教佛，唔尊重個權教佛咁解嘅。咁就漸見佛多咯，當然聞法多啦，福報就大啲起咯。即係大菩薩嚟嘅。